債務處理知多少係由聯邦政府註冊信託師 Jane Wu 胡雪晶提供，免費諮詢416-496-3503。多謝今日好開心，繼續揾到我老友記呢係加拿大嘅註冊信託師 Jane Wu 胡雪晶同我哋傾下偈嘅。嗱 Jane 今日呢就想同你講下呢一啲同自雇有關嘅嘢。嗱，唔少嘅朋友呢都可能去到咁上下就想自己搞翻啲生意做下啦咁亦都呢會自己所謂開一間公司。咁好多人咧都話如果咧自己開一間所謂叫做有限公司或者叫做 corporation 嘅話咧，咁喺嗰啲債務等等方面咧，唔使自己上身嘅喎，咁其實係唔係嘅咧？應該 generally 可以咁講，但係有幾個地方可能要留意嘅，各位就係如果你開咗間公司，公司又撐稅務局咧，for 人工稅即係 payroll tax 啦，或者 HST 咧，嗰度咧喺 Income Tax Act 嗰度咧有機會。稅務局會追你私人 as a director， 所以記得如果你有限公司嘅話，係要俾人工稅或者 HST 咧嗰度要處理。如果唔係咧，有個危機就會跌翻落嚟，你就係一個董事咁解啦。所以嗰度要看一看啦。咁跟住其他嗰啲位咧，就係如果你間有限公司去銀行借咗錢，咁唔好你係 Visa 又好，條 line 又好 ，small business loan 又好，好多時佢哋都要攞私人擔保㗎嚇，所以記得你 anytime 嗰間公司簽個私人擔保，好似業主都得，即係你個租約啦 ，Anthony 佢都會叫你攞簽個擔保嘅。So anytime 除咗稅務局之外咧，如果你簽過個擔保咧，都要警惕下，即係話有機會公司做得唔係咁好嘅時候咧，嗰啲私人擔保全部都要跌落你私人嗰度，你自己要私人負責咁解啦。嗱，咁呢樣嘢咧，大家都真係要留意下。咁雖然話自己嘅生意啦，但係咧有時都唔好隨便咧就自己去簽任何一啲嘅個人嘅擔保。如果唔係嘅話咧，真係有機會你要上身嘅。嗱 Jane 咁另外就係話，喂，如果萬一唔好彩真係出現咗債務啦，尤其是咧係爭稅務局錢嘅話咧，咁其實我哋可唔可以自己打電話咧同稅務局傾，或者所以叫做同佢講數，睇下咧佢可唔可以收順啲？我哋可唔可以自己咁做㗎？你 call 邊個都得嘅，你都可以問嘅，right？ 但係個 point 就係話，稅務局唔想我哋成個加拿大40幾個 million 個個都 call 佢攞個 deal 嘅，所以變咗係喺債務重做破產，即係聯邦政府個法律上咧就一定有個 filing 啊，即係話你唔好理係破產或者 file 咗個 proposal 先至可以同債主講數。如果唔係嘅話咧，就特別係稅務局就比較難，即係話如果唔係我哋個私人打電話上去，我唔中意我個稅單嗰個數目字啊，你可唔可以減一半俾我啊？咁咧，嗱咁呢啲自雇嘅朋友咧，其實個債務去到咩位置，就真係要考慮揾專人幫手咧。我諗睇下你個債務啦，所以變咗有啲人自雇咧，自雇嗰度又有私人債務，跟住可能嗰個公司開咗個公司嗰度又跌翻啲嘢落嚟，咁就變咗呢一兩年來咧，見到啲債務谷大咗好多啊！即係話自己可能有10零萬，公司又跌幾十萬落嚟，咁就變咗嗰個債務啊，嗰個銀碼大得好緊要嚇。但係記住啦有任何債務嘅問題咧，千祈咧就唔好拖，咁最好咧就係盡快揾專業嘅人士幫手啦。嗱 Jane，如果咧有啲朋友咧真係有需要想同你聯絡嘅話，有咩方法啊？call 我哋中文線啦，416-496-3503。416-496-3503，或者你入我個胡雪晶個網站 Jane WOO 嗰度咧，就有另外一個電話嘅，可以 call 我哋，都係入翻我個中文線嗰度嘅啫。好，今日咧多謝晒 Jane 抽時間咧，同我哋傾下偈，亦都俾咗啲咁有用嘅資訊俾我哋。下次同你再傾啦。Thank you，Bye Anthony。拜拜。有債務問題，唔好再拖啦。Jane Wu 胡雪晶幫到你。欠稅嗰筆錢終於搞掂晒，清咗筆信用卡數，我仲可以開始儲錢添。做咗債務重組，而家無債一身輕。有債務問題，唔好再拖啦。Jane Wu 胡雪晶幫到你。要無債一身輕，你我都做得到。透過債務重組或破產申請，我哋已成功幫助超過10萬加拿大人。有債務問題，唔好再拖啦。Jane Wu 胡雪晶幫到你。